乜你識李小龍嘅咩？梗係啦，佢拍戲我就會替身噶。龍爭虎鬥啊，李小龍打鬼子佬啊，嗰個番軍鬥咪係我咯。替身係咪做龍虎武師多唔多啲咁嘅？哇！真係生死之間嘅邊緣。可以咁講啦，我拍一套都幾危險啊！佢都係諗起啊，心寒嘅個毛管戙嘅，嗰套叫咩啊？人皮燈籠。哦，係，孫仲嘅孫仲嘅人皮燈籠。咁啊，羅烈咧就係嗰個反派啊，去做燈籠嘅。我係替劉永嘅，劉永去查案嘅。查嗰啲命案啦，咁啊走咗去間做紙紮燈籠嘅，咁就揾阿羅烈嘅，咁咧羅烈咧就 set 咗啲機關，用啲竹啊削尖咗啲竹，即係有人嚟咧就唰一聲飛過去，咁我話替劉永喺地窖跳上嚟，一跳上嚟支竹就飛過嚟嘅，跟住就。咪一拉走，咪一拉走扯走，即係等於避咗支竹。點知一跳上嚟，支竹哇！演到邊度啦？我唔知呢隻手啦，哎咁啊，即係側身支竹插到個背脊呢度。哇！咁我立住支竹，咁隻威一照斜，邊有夠支竹快啊？嗰支竹咧係點樣咧？走鋼線嘅。咁啊綁咗個好似個圈圈咁樣套住嗰條鋼線，支竹咧就後邊有條橡筋扯住嘅，一鬆咧個支竹就飛出去嘅啦。咁啊飛出去咁啊就想插嗰個劉永㗎嘛。咁我替佢一跳上嚟支竹就石閃咁，點邊走得切啦？仲唔執啊？咁啊篤到背脊，哇！幾危險啊！一隻眼唔知邊度啦，插到咁啊死梗，支竹削尖嘅，結果睇片出嚟，唰一支嘢，快得滯啊！唰一下，睇唔到係支竹嚟嘅。喂，我用支紙筒都得啦。佢哋開工拍起嗰啲燈紙啊，紅色啊、綠色啊、橙色啊，咪個筒嘅，捲住啲膠紙嘅。燈紙其實用嗰條紙筒咧，咁飛過去，效果其實係得啦，使乜用支竹啊？我立就立嗰支假嘅，立嗰支紙筒咪得咯，當係竹咯，幾快啊！一睇片嗰時，哎呀死啦！嗰支唔知係咪竹嚟嘅添，其實唔需要用竹。爭啲瀨嘢啦咁啊！係啦，咁嘅不能不提咧，就係真係要講下李小龍啦，即係你真係大家我諗你第一次接觸李小龍係咪真係精武門咧？即係你喺華人與狗不得進入嗰度，即係實喺度同佢。唐山大興我就冇份去。啊，你未去嘅嗰啲？未去，嗰陣未唔需要咁多人去嘅嗰時。咁啊，精武門我有去啦，咁啊就拍個場，華人與狗不得進入，即係李小龍行過，個阿叉唔俾佢入去喎，咁我行過。乜你想入去咩？得，但係日本嘅狗仔，你當係隻狗，捐我夫咯，我就帶你入去，咁樣實打啦，喂，即係侮辱咗佢係嘛？嘣就一腳就踢飛咗我啦，咁咯，咁第一次接觸啦，咁啊佢都欣賞，哇你細佬佢反應都幾快喎，下次開戲預埋你啦，預埋你啊！咁咯。咁之前其實有冇同佢即係傾過下，或者真係接觸過咧？其實有冇之前？即係拍嗰場戲之前，其實冇啊，冇接觸過嘅。嚇，嗰時羅維導演嚟嘅嘛，我哋全部都係聽羅維講點講點做啊！嗰陣時係咪？嗰時兩部戲都係羅維嘅。唐山大興、精武門都係羅維導演。咁其實之後嗰啲替身啊，嗰啲你都有做嘅，精武門入邊其實。精武門好似冇做。冇嘅，淨係嗰場啫。其實拍完嗰場《華人與狗不得進入》咧，跟住下落嚟咧，佢好似拍猛龍過江，猛龍過江去歐洲拍嘅，咁我哋冇跟佢嘅，咁啊拍《龍爭虎鬥》就揾我啦，就揾我做有少少動作替身。咁佢又點樣發現到你？哇！即係你因為最出名就係你替佢嗰個就係即係翻跟鬥啲嘢，佢都有諗過嘅，有諗出嚟嘅。咁啊問我你翻跟鬥啊，有啲咩動作做到出嚟？咪做晒啲動作俾佢睇。佢得啦，我
嗰場同洪金寶比武嗰場咧，就需要你幫我睇2個動作，一個後嗰個叫咩啊？彈後再彈翻起身，跌落地再彈翻起身，叫做撲米啊嗰陣時咪倒撲米，倒跟住撲米起身。一個咧就係後空翻，咪打完洪金寶，即係你和尚咪遞咗個袖嘅，咁啊佢就佢做一個動作，做咗個動作㗎，前面嗰個動作佢做㗎，做完之後就都跟住我照做佢呢個動作，跟住後空翻，咁樣接出嚟咧就好似佢做晒咯。但係我點都要做翻一個咁嘅動作，我係借呢個力彈起㗎嘛。其實對阿李小龍嗰個工作態度嗰陣時點樣？你同佢即係度嘢啊，或者點樣你同佢都幾客氣㗎，都好關照我哋嘅，都有時係去佢屋企啊，諗下啲動作啊，嗰啲健身啊嗰啲嘢。有啲佢有部機好似練力嘅，用電嚟練力嘅，用電嚟練力嘅。咁我哋都玩嘅電，佢又頂到。如果我哋玩咧頂唔到咧，就變咗歪嘅 K 型嘅，成個身俾呢啲電拉開。佢要同啲電鬥力。咁現場有冇真係見到啲武師有時真係挑戰佢？有嗰啲係即係臨時嗰啲演員咧，有啲嚟玩嗰啲咩睇到你啲花拳繡腿，係咪真係有咁快啊？咁你都話試下咯。佢嗰人都唔知玩咩拳嘅，佢都識功夫嘅。咁啊，啪一個，哇！真係好快，可唔可以慢啲啊？啪有一腳，已經慢㗎啦。嗰條友就俾自己啲朋友捉佢上車喺度揼丟架話佢做乜撩人啊？工作方面，即係其實係咪 B 哥同埋阿正英哥，即係係啦，點樣去排？即係佢哋係啊，即係佢哋係副武術指導咁樣。係啊，咁後期我都有參與一齊做啦，參與咯。咁嗰陣三毛大哥多唔多？你如果係嗰陣時，反而就嗰時開場嗰場戲咧，係擺到拉士拍嘅，就係等洪金寶。因為佢拍緊另外一套戲。佢拍黃峰導演嗰啲。係佢拍完啦，先過嚟先可以拍嗰場戲，即係 opening，即係開場，即係練功嗰場，兩個比武啊。咁啊，等佢翻嚟，即係成個戲拍晒啦，最後先拍。洪金寶同佢練功嗰場，嗰套戲咪都其實差唔多全港嘅武師都差唔多，即係龍爭虎鬥，全港嘅武師啊，動作指導都喺度，係啦。因為嗰陣時好細個嘅阿迪哥、阿孟海啊，啲差唔多就係啦，粉菊花，總之詹元師傅全部嘅高足。董偉都有。係啦，好多都喺度。即係佢哋差唔多。阿李小龍都同你哋好多武師都好熟定好熟係啦。好 close 㗎啦，好 close。好似平時去飲茶都約我哋出去嘅，即係帶叫幾個朋友一齊出去飲茶啊咁樣。有時又話揾日喺公園有張相，我哋喺公園拍嘅，喺度練功啊。咁我哋着咗啲咩啊？嗰啲柔道嗰啲袍咧，佢誒即係時裝啊，即係嗰啲即係唔係單吊西啊嗰啲牛仔褲啊。咁喺個公園度玩比試，大家比試咁。佢嗰陣時同你爭嗰個年齡有冇幾多？佢嗰陣時30幾係咪？你嗰陣時我10幾，有17、18歲啦。17、18歲。對呢個哥哥嗰陣時，真係都好 nice 啊！佢都好關照㗎。有場戲石堅嘅，佢哋成班去石堅個場度咧，咁啊請埋啲武能高手啊啲咁樣。我其中一個。接過標頂，好後生嘅啫。佢叫我坐喺嗰度做個高手喺度，又替身又武師有時容易見到樣咧，就畫一撇嘢黑色嘅鬚啊啲咩咁咯。即係入邊咪有一啲即係外國嘅主角啊，邊殺信啊，係咪你哋教佢哋啲動作啊點啊？其實定係主要係幫阿李小龍定係？有。不過佢啲動作幾下就好簡單嘅，好簡單嘅。堅叔咧，堅叔嗰啲動作，你點解你度自由發揮？自由發揮嘅。你仲睇住就住佢㗎啦，已經。都有提身。阿正英睇咯，石堅。係，我見到有啲幕後嗰啲片都見到有正英睇。正英睇咯，有啲。
頭先講李小龍啦，即係其實你都好似啱啱之前就去澳門，你都有去翻舊地重遊，去翻精武門，就係當年嗰個位係咪？我就問下人有仲喺唔喺度？喺度咧就走去嗰度影翻張相，對比嗰陣時同李小龍拍嗰場戲，哇爭好遠。嗰時10零歲，而家就成70幾歲。即係嗰個變化係白鴿白鴿巢巢啊嘛，係啦，白鴿巢嗰度啊，個門口真係冇變，但係裏邊我唔知，冇入到去，我真係睇，我哋拍都係咁拍個門口啫嘛，嗰場戲拍門口，華人與狗不得進入。啊，係啦，呢張係啦，就係呢張係啦，呢張啦，呢張啦。呢個問我啦，俾佢洗一腳啊！即係出邊呢度其實真係差唔多冇乜變過嘅。冇啊冇啊，就喺呢度啫。我嗰日去舊地重遊，就係睇翻好大感觸。好犀利。嗰陣時你有冇話做邵氏定嘉禾多？即係其實差唔多嘅啫，都係兩邊走嘅。拍完邵氏咩？譬如講邵氏早班，人哋嗰嘉禾開夜班，可以趕佢趕多一組，即係2組可以。如果同時夜班就唔得，你是但揀一邊。如果一個早一個夜咧，你都可以分開。朝頭早拍呢度，收工直接拍夜班拍嘉禾咁啊，兩邊走。佢哋就唔使你哋簽入嘅。有時甚至3邊㗎。3邊添。出邊獨立公司嗰啲啊，係咯。獨立公司都有㗎。喂，嚟啦，嚟一陣㗎，睇下邊個做一個動作，咁你可以走㗎啦。咁咪又走，拍個動作又可以走，行開，即係偷啲時間出嚟咯。咪變咗3組咯，可以。就冇佢哋就冇話要你簽死一間嘅就冇，邵氏嘉禾。嗰時冇啊，冇簽死你嗰啲要俾月薪㗎嘛，係嘛？嗰陣時係散㗎，你拍1日計1日嘅啫。譬如我休息10日。唔使拍個10日，你有10日都冇錢㗎。你開工先有錢啫嘛。即係嘉禾嗰陣時啦，即係除咗阿李小龍之外嗰啲戲咧，有一啲咧就係阿茅英啦，即係阿黃鋒導演嗰啲通常用或者譚度良啦，譚度良啦，係嗰啲我哋都有合作過啦。嗰啲戲係點樣咧？又嗰種打法又點樣？佢哋嗰陣多數阿洪金寶大哥做武術指導嗰啲。嗰時做武術指導都係多數都係韓國取景。譚度良我係拍過叫做咩少林門啊，咁啊成龍啊我啊元彪嗰啲都跟住去，咁啊洪金寶就做指導，做埋嗰個反派好似，做埋個反派。嗰時邊個做導演啊？吳宇森啊，吳宇森係啦，我記得吳宇森係做導演嘅。咁啊茅英嗰啲係梗係黃導演啦，即係黃鋒導演啦，咁啊多數都係用洪金寶做指導，我哋就做手下咯，俾茅英打嗰啲咯。阿茅英嗰種打法又點咧？我就幾中意睇茅英嗰啲嘅，都打得幾狠啊！嗰啲，因為佢係好似刀馬旦，唔係好似係啊，刀馬旦，佢都係我哋呢行出身嘅。咁啊，譚度良嗰啲咧？如果譚度良嗰種，譚度良嗰啲直情係踢拳道、跆拳道啊、踢拳道啊，實牙實齒嘅，即係唔去留手嘅，硬食嘅。都幾係，嗰啲教頭或者啲真係啲拳館啲人，真係做主角啊！即係唔識留手啊，唔識一嚟就拍，跟住就有時傷到你哋啊！啲有時話都有㗎，呢個有個演員都好勁嘅，佢咩？狄威好似狄威都幾勁嘅嚇，佢真係留唔到手㗎，打到佢同洪金寶打，哇！大家噼里啪啦打到佢都哇！佢叫洪金寶冇咁大力㗎，喂！我唔係大力嘅，你都好大力嘅咋，打到大家幾乎真打㗎啦，已經，即係去到咁，留唔到手嘛。即係其實你哋即係好似經班嘅一啲動作咧，你哋有冇話初初係點樣去轉化去即係電影嗰度？要點樣去要調節啊？係調節啊，適應啊，係啊，要適應㗎。睇多啲咯，睇多啲人做咯。你唔可以將舞台嗰啲嘢搬上去拍戲嗰啲，拍戲嗰啲入邊就現實㗎嘛，唔係做即係做戲咁嘛，即係舞台戲嗰啲嘛，佢係電影嚟㗎嘛，你要去適應個調節。初唔慣嘅，初唔慣咁做我哋做大戲嗰啲多數咁啊，咁啊，咁啊，你咪電影唔得㗎嘛，有啲直情變晒招啦，已經係嘛咁樣㗎啦嘛，唔係咁樣。
係我講翻少少細個，你其實即係因為你係學京劇啦，有冇話都去過一啲即係粵劇嘅班度幫手都有嘅，都有嘅。有嗰時林家聲啦，石燕子啦，女咩鳳凰女啦，吳君麗啦，嗰啲咯。係點樣咧？即係佢其實嗰個動作都係差唔多，都係要翻啊，都係嗰種翻係啦，翻跟住即係嗰個叫六個大風上，六個大風上，咁咪梗有啲人翻啦，拉住隻馬咁樣拖出嚟咁啊，即係個馬夫啦。咁啊主角就後尾出場啦。你翻完跟鬥之後，跟住主角出場，你拉住佢隻馬，即係走完場啊咁啊。即係所以即係京劇、粵劇兩邊都有幫手做。咁啊有時有啲打㗎啦，咁我哋做下把㗎嘛。咁嗰啲主角梗係上把啦，主角就上把，下把就即係嗰啲茄喱啡。咁不過就去到後期咧，點解會做死邵氏一間又冇乜幫家和？簽咗就做死一間，你唔簽可以兩邊走，你簽死就冇㗎啦嘛。點解會嗰陣時點樣話考慮？點解即係對尾都係簽邵氏咧？點解嗰陣時？佢唔係佢氹咗我㗎。嗱，你簽咗咧就演員做啦。咁我想做演員啊嘛，咁咪簽咯。咁你簽咗咪有演員做咯，咪好多演即係有得俾你表演咯。咁你唔簽啊，你咪又係做武師咯、替身咯咁。咁我得簽咗啦，簽1年啊、2年、3年啊，咁隨你嘅啫。就每個月鬥薪水咯。就唔同嗰陣時話開1日工計1日，開1日工計1日錢。做演員出公司糧啫。要到冇啲替身嗰啲，咁又唔係噶咯喎，我另計噶咯喎，咁咯。咁啊又有演員又有替身，咁啊有兩即係有額外啦，叫做風力咯，即係有額外嘅收入咯嗰度。不過嗰陣時係咪嗰個年代咧？你都仲有幫即係嘉禾嗰啲西片咩何經喋血嗰啲有份㗎都有。何經喋血嗰啲好耐嗰時都未入邵氏。未入邵氏嘅，即係之前嘅。何經喋血啊嘛，去到荷蘭拍㗎。嗰啲經驗點樣啊？即係喺荷蘭嗰啲。我舒服得滯啦，嗰啲鬼佬日日去彩排啊，即係當好似拍戲咁樣，但係佢冇菲林啫，冇菲林嘅，即係擺部機有攝影師，但冇菲林嘅，咁啊我哋照做，照做，即係未有菲林。咁啊1個禮拜落嚟咧，即係訓練咗1個禮拜咧，咁啊正式拍。佢哋唔會好似我哋一嚟就拍㗎啦嘛，佢要俾個主角適應。適應咗唔可以改啊！做咗咁多就咁多，就拍咁多。一改佢又唔記得晒所有嘢㗎啦，亂㗎啦，佢就按 schedule。咁好啦，1個禮拜之後咧正式拍，拍完嗰一日咧就翻香港啦。即係去7日排7日，拍都係1日。咁你舒唔舒服啊？好 happy 啊嘛！不過係咯，即係嗰陣時多唔多外埠經驗？即係你嗰陣韓國啊嗰啲成日去嘅咩？韓國成日去啦，泰國、韓國啦，菲律賓啦，馬來西亞啦，嗰啲地方。喺外埠拍戲點樣咧？其實舒服啲定點咧？其實有冇話佢睇定係點樣咧？其實喺外埠拍，因為喺外國拍咪離開屋企咯，離開屋企咯。咁啊，嗰啲地方梗係有人包食包住咁啊，額外就有飯錢啦。不過工作人員就係你哋嘅全部都，即係又好少請當地嗰啲人幫手。都有，都有請當地嘅。佢當請當地嗰啲通常都係嗰啲長務啊嗰啲啦，有啲如果係嗰啲電影工會咁樣請啲幾個燈光師咯，都有嘅。中泰拳壇生死戰爭茅英嘅嗰啲，你嗰陣時有冇喺泰國有嗰啲有冇？聽日唔記得泰國有，就唔係茅英嗰陣時係啊邊個啊？而家無線嗰叫馬海倫好似啊。馬海倫。馬海倫係嗰陣時有泰國馬海倫，茅英似有我都唔記得啦，都係黃蜂嘅。係黃蜂嗰啲係咯。不過又唔會請嗰啲泰拳嗰啲高手嚟幫手，有冇話？都有嘅，唔係請嗰啲都係。都係扮嘅啫，扮泰國高手，扮高手啫，都係香港嘅扮高手咁咯。即係你哋做武師啦，係咪要唔同嘅拳術啊，或者咩點樣去
明白㗎定點？冇㗎，咪跟人學咯。譬如講啊，呢個太極咁啊，揾個人翻嚟教你啲太極啲動作咯。啊，你詠春嘅咁啊，教你幾下詠春嘅手勢咯。去慢慢學咁。係。不過真係係啦，你邵氏嗰個年代咧，即係都要講下，真係楚原導演啦，因為佢都用你好多。嗰陣時就係點樣咧？你同佢合作阿楚原導演，因為都幾好玩嘅嗰度。唔係一路咁嗰時嗰個小説叫咩啊？古龍啦，古龍佢全部都係古龍啲戲嚟㗎。啊係咯。嚇咁啊好多啲替身咯。一路咁啊拍咗成10幾20部㗎啦，邵氏都係跟住楚原咯。佢嘅工作方法係點咧？嗰陣時佢有冇點同你拍佢嗰啲，佢好得意嘅。佢譬如我今日拍最 last 個鏡頭，咁啊佢係叫啲工人好 set 好晒呢個鏡頭。今日咁樣拍，聽日個鏡頭係咁樣拍，咁啊擺低2樣嘢，咁啊佢就收工啦。咁啊最 last 嗰場揾個人監視拍，拍完就收工。咁聽日嚟咧就又係拍一個鏡頭，開工嘅鏡頭，導演未到嘅。咁啊拍完之後導演到啦，咁啊導演跟住拍下邊嗰啲。啊，咁啊佢嗰啲演員咧撞期咧，覺得啊揾啲企喺邊，誒著衫，企喺度擸住咁啊有一次。13個都係替身嘅，啲演員全部唔使理，唔得閒啊！咁犀利啊！即係佢記性好，即係跳拍咧啲嘢好好，記性真係好記得，好記得嗰啲鏡頭。你除咗咧邵氏係咪除咗阿楚原導演都有幫其他嗰啲，即係阿孫仲桂志雄有啊，有啲啦嚇。有啊，咩華山係咯，華山係咯，李漢祥都有，李漢祥都有，李漢祥都有嘅。仲有一個叫咩啊？就記唔起啊！何夢華嗰啲，何夢華我就係記唔到呢個，就係何夢華都拍唔少啊，拍何夢華都。你仲記得喎？我都係唔記得啦。真係好犀利喎你嚇！何夢華你都記得，哇！真係好耐。漆黑之際，伸手摸索。咁冇要求咧，個人要喺中間啪，四面開花，即係唔美滿。咁有個武師話：哥可唔可以同我咁講？唔使我跳啊！你唔好同佢講話唔得啊！你話我唔得啊，佢鬧鬼你嘅。老鼠都唔緊要，仲有蛇添。高粱係入我哋個軍營，就俾我撞到。咁洪金寶話唔要。